Hello， 我系 Jason， 搬咗嚟村屋咧，咁啊大大话话都已经超过咗一个月啦，咁啊住咗个零月左右啦。咁如果大家记得嘅话咧，咁我旧年咧应该系大概喺十月份左右嘅时候咧，咁我就参加咗呢一个嘅健身会食啦。咁但系咧，咁啊好唔好彩地咧，咁我原本谂住一路住喺黄埔嘅，咁但系点不知咧，咁啊要搬屋啦，咁啊搬咗屋之后咧，咁我就距离最近我嘅嗰一间 gym 咧，其实都有一段距离，我系一定要揸车出去九龙咧，我先至可以去到做 gym 嘅。咁我最初成日喺度谂咧。都冇乜所謂啊！一個禮拜揸車出去兩三次，出去做 gym 係完全冇問題。但係結果係搬咗入嚟之後咧，唔好話出去九龍，淨係出街我都已經出少咗好多啦。咁但係難得開始咗做 gym 健身修身，咁冇理由唔繼續做埋落去噶，係咪？咁但係又好少好會出去九龍度做 gym 喎。咁結果點算咧？咁結果咧，我就係買咗隔離呢一嚿嘢。冇錯啦，我就係買咗隔離呢一個嘅健身架啦。好啦，這個架咧唔使問咧，當然就喺淘寶上買翻嚟噶啦。咁呢個架大概係價值200蚊人仔左右，咁啊應該大概係300蚊港紙左右啦。咁啊連埋其他我喺網上買嘅運埋翻嚟香港咧，咁其實運費再加埋呢個嘢咧。咁大概300零蚊，咁可以買到翻嚟噶啦。咁佢唔係一啲咩咁複雜嘅嘢嚟嘅啫，佢純粹只係咧有好多嘅部件，咁佢用啲螺絲咧，咁啊組裝埋一齊嘅啫。咁我砌嘅時候，咁我砌咗大概10零分鐘啦，咁啊唔係砌咗好耐。咁原本呢個架咧，我就係放喺屋企天台咁，但係因為費事啊曬雨淋咧個架，因為佢呢啲位咧係膠嚟嘅。但我想講咧，佢呢個架咧送到嘅時候咧，佢呢個位咧。是已經爛開了的，但是因為對於整體上來講不影響呢，我都費事跟那個賣家呢做任何的即退貨啊換貨啲咁樣，因為呢個位置呢爛了呢其實沒什麼所謂的。好啦，首先呢這個架呢是沒可能替代到一間真正的 gym 的，因為呢它可以做到的動作有限，所以呢這個只不過是我平時在家裡呢，我不想出去九龍，不想出去啲 gym 的時候呢用來頂住先的。但是這個架呢可以做到什麼動作呢？它可以做到背，可以做到手臂啦，可以做到胸啦，咁基本上咧，最基本嘅用自己體重嚟到做嘅運動咧，咁基本上都做到嘅。咁譬如可以做啲乜嘢咧？冇錯，基本上咧上半身嘅基本嘅運動咧，呢一個架咧都可以做到嘅。但有個問題就係咧，呢個架咧，因為佢好輕嘅關係咧，佢係好容易咧就會成個抽起。如果個人嘅平衡唔好或者發嚟發去咧做運動嘅時候咧，佢可能又係會冧嘅。咁所以呢一個咧係要小心啦。咁但係咧，你正常做啱動作咧。是不應該會發來發去的，所以呢只要你動作做得對其實它都穩陣的。有些觀眾問我呢，為什麼近排這麼努力在做運動減肥，是不是要準備拍結婚相呢？其實就不是的，其實純粹只是因為呢個人身形好一點，穿衣服好看一點，所以為了穿衣服好看一點，我就做下運動，收一收身，穿 T 恤穿成都好看一點。還有現在是夏天，夏天去海灘除了衣服都不會怕醜，是不是？但是有沒有可能真的只是用這個東西來做健身就不去 gym 房度做呢？因為有好多個動作咧，真係喺呢一個架上面咧係做唔到嘅。譬如話，膊頭你做唔到啦，跟住之後腳你做唔到啦，除非你孭住個架周圍行嘅啫。咁啊，你腳你又做唔到，膊頭唔係話完全做唔到嘅，因為其實頭先做 dip 嘅時候咧，其實個膊頭都賴咗啲嘅。咁但係咧，你有膊頭好多位噶嘛，你膊頭唔係一嚿肌肉嚟噶嘛，係幾嚿肌肉嚟噶嘛。咁所以咧，
有啲動作咧係真係去翻個 gym 房度有啞鈴先做到嘅。咁可能我遲啲買埋個啞鈴翻嚟咧，咁我就直頭係可以唔使去 gym 房，可以喺屋企裏面做曬啦。咁但係暫時咧，咁我淨係買咗呢個架翻嚟啫。咁呢個架嘅 size 咧就唔係太大啦。基本上一般人咧，只要你屋企個廳唔係太多雜物嘅話咧，應該都放得落嘅。咁如果大家同我一樣咧，屋企附近冇 gym， 但係又想 keep 住做下運動嘅話咧，呢一個係一個唔錯嘅選擇嚟嘅。好啦，咁今日條片咧先到此為止，希望大家中意。如果大家中意咁樣嘅，咁我拉啦，有咩嘅下面留言講，咁就下條片再見，係咁先。